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收睇我嘅淘寶開箱影片。我突然之間發覺，原來之前新年嗰陣時買咗水仙花，係cut flowers 啦，咁影低咗開箱片㗎啦，但係原來唔記得剪出嚟俾大家睇嘅，咁所以咧就趁今次機會咧就剪翻出嚟俾大家睇啦，同埋咧就係我其實係有比較到佢所講嘅要即係有醒花，即係拍醒你嗰個醒啦嚇，同埋冇跟佢嘅 instruction 去醒花咧，係有冇啲咩分別啊？咁所以大家咧一陣間睇咧就會知道啦。我唔知道大家有冇喺淘寶嗰度買鮮花呢個習慣嘅咧？我就試過幾次嘅，咁效果都 so far so good 啦。咁所以我覺得都 OK 嘅。不過而家香港又開咗嗰個天天鮮花啦，所以如果唔係啲太特別嘅花咧，咁可能喺香港買都 OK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頭先所講嘅水仙花啦。咁一般喺香港買嘅水仙花就係連埋個球咁樣，你新年嗰陣時咁就連埋個球即係浸水栽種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佢比較特別啲啦，就直頭係當 cut flowers 咁樣去賣咧。咁你唔好睇而家好似即係流流爆爆，好似了無生機咁樣，係需要俾啲時間佢嘅，因為話晒咧佢都響旅途上奔波咗咁耐啦，咁所以買翻嚟嘅花唔係淨係呢一個水仙花，其實買翻嚟嘅鮮花咧，甚至乎盆栽啦嚇，都係會有呢一個好似瀕臨咧死亡邊緣咁嘅樣嘅，一到你手嗰陣時，咁最緊要就係唔好驚啦。咁同埋就睇下佢通常都會有 instruction 咧，去話俾你聽，即係點樣拍醒佢。我咧就會加呢一個營養水。咁呢個營養水我係死啦，我都唔記得自己響邊度買嘅添。香港好似我印象中好似係香港有，不過就係大支裝咁，但係我又唔知佢 work 唔 work， 咁所以我就後尾我唔記得我係響淘寶揾到啊，定係響日本 Amazon 嗰度買翻嚟，咁樣就買一支細支裝嘅試下先咁樣啦。Anyway， 咁就學我頭先話齋啦，佢呢個係漳州水仙啊，係啊，咁我睇住佢發貨咧，佢真係響漳州，即係福建嗰頭嗰度發貨發過嚟嘅。咁漳州水仙就出名係靚啲啦，香港好似都有水仙農夫嘅，不過就似乎好似即係數量又比較少啲，你又比較難買啲，同埋個種係好似真係冇漳州嗰啲咁靚咯。咁佢教點樣去即係醒花咧，就係直頭就係開盆水咧，然之後當好似洗菜咁樣咧，就浸落去咯。嗱，你見佢直頭就係咁樣，即係叫你浸落去。浸大概係15至20分鐘到啦。跟住我咧就因為我係買咗2紮嘅，total 係100支啊，咁佢幫我分咗2紮啦，50紮一支啦。咁為咗有呢個實驗嘅精神咧，我就其中一紮咧就係有浸啦，另外一紮咧就係冇浸，就咁咧就係插落去水嗰度咯。咁後尾嗰個實驗出嚟嘅結果咧，就我唔知係咪即係心理作用啦，彷彿好似有醒花嘅，係咪好似開得好啲？但係其實我覺得差唔多啊，即係醒唔醒？咁所以我覺得你有時間有心機嘅就醒下佢咯。我就覺得就算唔醒都冇乜大分別嘅。咁我係點樣呢？我將有醒花同埋冇醒花嘅，我都係插響同一個花樽嗰度嘅。咁嗰個花樽呢，就都係落咗同一隻我頭先講，即係同一個份量啦嚇。頭先我講嗰個營養水嗰度，咁我就將有醒花嘅就盡量，你見我而家鋪響個外圍宇宙嘅外圍嗰度啦。咁冇醒花嗰啲就響中間咯。
係啦，我覺得其實醒唔醒係冇乜大分別嘅。不過咧，我試過有買過其他嘅花咧，佢教嘅醒花，即係唔同嘅花有唔同嘅醒花嘅方式啦。佢教嘅醒花咧，係真係會令到你啲花咧，好似即係真係好似即刻俾你拍醒咗咁樣嘅。咁呢一個 cut flowers 咧，我覺得真係超級抵，同埋係超級香。我諗住咧，嚟年嘅農曆新年咧，我都會買㗎啦。佢係真係農曆新年先有嘅喎。During the year 咧係冇嘅。咁所以而家咧其實已經係落咗架㗎啦。好啦，而家拆出嚟嘅咧係一啲中式嘅零食啊。咁有桃酥啦，有麻花啦，有綠豆糕啦。咁呢啲係幫我表哥買嘅。我後尾聽佢講咧，好似覺得都係唔係想像中咁好食咯。咁可能呢啲就好個人口味嘅。綠豆糕咧就我早排上次上深圳嗰個萬象城嗰度咧，咪食咗餐米芝蓮3星潮汕菜嘅。佢有個 appetizer 咧送嘅，咁就係綠豆糕，入邊咧就係夾咗陳皮做嘅 jam 果 jam 啦，你當哇超級好食啊！嗰個真係。咁係咯，可能呢真係好個人口味嘅。不過嗰個咧，我本來想買嘅，但係後尾咧佢就話因為要即係雪凍嘅，咁而家天氣都開始熱啦，咁就即係唔建議我買翻香港食咯。咁呢個綠豆糕我就冇食到啦。其實我應該拆一嚿自己出嚟食下先，跟住先交俾我表哥。咁我相信佢都唔會介意嘅。咁但係我冇做。下次如果佢再拜託我買嘢食咧，我就會咁樣做噶啦。桃酥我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咧，其實係乾真真又脆脆地嘅餅乾咯，你當係咯。咁其實小麻花其實我幾中意食嘅，一陣間都會再有開箱小麻花嘅，不過就係另外一間鋪頭，另外一個牌子嘅，係啦。嗱，呢度就係佢嘅零食啦。另外咧就係我買咗呢一個咧，就係因為我早排就 upgrade 咗電話啦，咁我就買翻呢一個芒貼啊。芒貼咧，其實我一開頭咧我都唔夠膽自己貼嘅，我係去車仔檔嗰度買，跟住叫佢幫我貼埋啦。但係後尾我發覺其實我自己都貼到啦，即係不過係睇唔到啫。咁我就有一副放大鏡嘅眼鏡啊嘛，咁我戴住嗰個其實都成功率都高嘅。咁但係呢一個芒貼咧，我就覺得麻麻地，因為佢係嗰啲咩鋼化玻璃咧，反而嗰個手嘅觸感就唔係咁好咯。咁所以我後尾我都換翻就咁普通 cheap 嘅貼。而家拆出嚟呢一個咧就係佢叫蜜蜂袋啦。咁其實係我超中意嘅，我屋企係有超多唔同 size。呢一個咧我就唔係買咗咁多個嘅，我好似買咗唔知10個定20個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我係要嚟擠一啲說明書啊，咁我唔係真係有咁多說明書。說明書而家咧通常都係啲A5 嘅 size 啦，咁或者 A4 我就對接，咁就啱啱好咯。係啦，呢一個咧藕啊，即係蓮藕個藕嘅麻花，咁係我哋上次去西湖旅行，即係杭州旅行嗰陣時咧，喺西湖邊有間手信鋪啦，嗰度咧就有得試食嘅。咁我哋試食過咧，哇，真係都幾好味喎。不過咧，佢其實都係屬於油炸類嘅食物咯，咁所以大家都自己小心身體啦。咁佢有3隻味嘅，有呢一個係海苔味啦，跟住另外有番茄，跟住有一個係辣嘅，咁我哋兩個都中意食呢個海苔味。最後咧呢一個咧就係我上次都有介紹過嘅咩奶符啊，又係我上次咪話我都唔知咩嚟嘅。咁上次嗰個咧就真係太平咧，我覺得真係有啲令人擔憂啦。咁我就買呢一個，呢個就貴好多嘅。
咁呢個都好食啊！佢係係咯，學我上次話齋，佢唔係脆嘅，但係又唔係腍啤啤會黐牙嘅。咁入邊有啲其實我唔知係咪真係奶啦嚇，咁但係總之有啲 dried fruit 嘅，我就中意買呢個士多啤梨味。佢有唔同嘅味㗎，咁我覺得士多啤梨味我自己最中意咯。佢有咩芒果味啊、剩啊咁樣嘅。係咯，咁呢個我都長期光顧咗一陣㗎啦，不過最近都開始要減肥啦，所以唔可以咁放肆。今日係咁多先啦，多謝大家嘅收睇。如果有啲咩問題嘅就留言問我啦，我好樂於解答㗎。拜拜。